慢慢行就注定俾人食啦。1、2、3、4、5嚿，真係5嚿喎！露台海景啊！真係喎，真係靈喎！多謝大家出席。歡迎大家嚟到C加加4個啊！今次咧又嚟到全公司嘅 retreat 啊！上年就去泰國啦，跟住再衝遠啲去杜拜啦。今次咧我哋衝出亞洲，嚟到英國嘅 Southampton， 準備上船，真係搭 cruise 搭上緊大佬。我哋又嚟到 MSE 啦。繼上次中東之旅之後咧，今次 company retreat 咧再解鎖新嘅地方啊！挑戰咧8日7夜嘅北歐旅遊之旅啊！係我中意去 cruise， 要全班同事陪我去啊，正啊發達啦，仲要咧冇小朋友喺隔離啊，係咪好開心先？嗱，你唔好俾我睇死啊！去到第3、4日咧，我又會幻想啲小朋友喺隔離嘅。郵輪介紹主要設施、行程同亮點，第一身嘅行程感受啊，都會喺呢條片咧一一交代㗎。嗱，我上次到 MSC 咧，其實乜都 OK 嘅，但係最大鑊就係嘢食。如果真係嘢食進步少少咧，咁啊呢鋪真係發達啊！如果嘢食好似舊年咁咧，我就咧可能7日便食7餐算數㗎啦。而家即刻上船 ，Let's go！C加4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嘅生活點滴，我哋兩公婆嘅日常夫妻相處，我個人半退休後嘅運動斷食記錄，多謝大家陪我哋一齊成長啊！今次搭郵輪咧係 MSC Poesia， 係 MSC 郵輪嘅一艘 Musica 級嘅船，設計嘅核心係永恆嘅優雅，主打優雅同經典意大利風格嘅。嗱，呢艘船法國製造，92,627噸重，長293.8米，載客超過3200個，就有成970位船員咧招呼晒所有嘢啊！即係平均3.2個就有1位嘅員工專門服侍你㗎啦。船上有16層甲板，當中有13層任你玩，包住娛樂、食嘢、shopping 一應俱全。另外值得一提嘅就係獲 Polar Code 嘅認證㗎，適合狹窄航道。嗱，例如啦，今次我呢艘船咧去德國嘅時候，就會咧由北海攝入去咧 Elbe River 嘅呢艘船咧，可以直接入到呢個位。今次嘅行程咧係屬於 MSC 嘅北歐航線，喺英國嘅修咸頓出發咧，經過德國漢堡、荷蘭鹿特丹、比利時 Zeebrugge， 仲會停留法國嘅 Le Havre。可能你會奇怪，點解係北歐航線？明明係西歐。因為呢個北歐咧係郵輪嘅分法嚟嘅。郵輪咧主要分地中海同埋北歐2種航線嘅啫。今次咧就係圍繞住北海同埋英倫海峽，所以咧係屬於北面嘅。我哋到咗我間房啊，真係好 dated 成個設計，但係我中地意喎，好變態，好似唔同嘅。佢首先俾一張卡你可以擺低行李嘅，但係都係要2點半先可以入房。張卡咧就同舊年 MC 一樣。呢個鎖咧係好難開，冇一次係一次得嘅。嗱，推唔到嘅，再掹啦，係啦，唔得嘅。第3次，通常3、4次啦，都唔得，得咗啦。哦。嗰啲燈咧係叮叮叮叮叮咁樣開㗎，有舊嘅同事咧會覺得 downgrade 咗，有新嘅同事唔知 downgrade 咗。人真係咁搞笑，搭開新嘅船搭翻個舊咧，我覺得好得意。入嚟咧就有個櫃夠裝，好睇下個廁所先。OK， 有星盤、毛巾。哦，咁呢個咧就變咗浴簾，浴簾咧俾人個感覺係 dated 啲嘅，咁多廁搭都係玻璃咁。除咗咁咧，近睇咧好多瑕疵啊！呢度有3個窿都冇，又冇補翻啦。呢啲崩位啦，咁唔係多嘅。咁有個電視嘅位 cabinet， 有雪櫃。嚇，係啊，有嘢飲㗎 ，Royal 冇佢有㗎。當然啦，應該要俾錢啦。但係你有時口痕咧有啊嘛，呢塊好大塊鏡好似好見使喎，但係又望住自己瞓覺好似怪怪地。有床頭櫃，跟住咧呢度係一個床。MSC 嘅好就係咧，佢喺啲床頭呢個位咧擺晒所有 program 喺度。Royal 咧就喺 app 度撳，有時老人家好似我咁咧就唔識撳。咁啊有晒咧毛巾啦。2條有 daily program 喺度啦，有細則啦 ，important information 啦喺晒度。咁最尾如果你 book 咗 excursion 咧，佢應該喺個門口咧攝張紙俾你嘅。咁有個梳化位，有張台仔，員工咧有部分都仲要工作。今次咧有個唔同地方啊，就唔好似舊年咁啦，我哋 book 得早啊，所以咧全部都有露台海景啊 ，open， 啲海鷗咁飛出嚟，咁涼嘅天氣咧喺個 cruise 度咧，好似好搞笑。我諗會買個拖鞋行出嚟，攬2條頸巾喺呢度，我一定要用呢度㗎啦。
咁夜晚都可以出嚟嘅，又唔係好凍。零上嘅都係呢個嘅 balcony 就係睇到陳舊啲啊，有啲粒粒點點黑色啊，玻璃啊好似入邊呢度未清潔啊，有啲水印。咁暫時嚟講房間咧係乾淨，但係佢啲係老化咗少少嘅現象。balcony 咧唔係好夠乾淨，呢一個位咧少少減分啫，都唔影響我興致。2008年嘅船到而家咧，就算係 OK 㗎啦嚇，同埋咧你要行呢個佢叫北歐航線咧。咁啊，就呢隻船啦，真係估唔到自己咧2年半嘅期間搭咗4次郵輪，跟住仲可以搭埋冬天嘅版本喺英國上船，真係好 blessed。希望同事都中意啦，因為老闆咯，你佢中意啫嘛，我唔中意咁樣。下年睇下係咪大家仲上郵輪先，試翻新嘅船，去翻南歐航線。Room tour 完啦，會唔會翻去上船嘅時候，同大家一齊 cruise tour 先啦。我哋上船嘅位就喺 Deck 6嘅，同上次嗰個咧個門口唔同喎。上次係5樓個 deck 咧主門口入嚟㗎嘛，個門口上次咪勁好多，不過我覺得有 feel 喎，因為我從細到大想搭郵輪咧就係呢隻 feel 嚟。Cruise tour 時間睇到呢一層有 poker room，梗係去睇下先啦。不過間房幾難揾喎，揾到啦 poker room 啊，好啊，點 poker 法咧我？照玩 poker 呢個 pair 牌，呢個成為我哋籌碼啦。有冇人話俾你聽呢個咩遊戲啊？我有呼啊，我個 call 啊，你有呼啊？係啊，唔會 check 呼我。今日就係咁啦，仔啦，全晚就係咁啦。好，繼續啊！呢度喺度咧有個 meeting centre，叫晒同事嚟開會即刻。除此之外，呢層咧亦都有2個大 area 可以坐低飲嘢，有歌廳或者自己想去唱歌都得㗎。頭先有個工作人員問我哋係 Are you ready to sing？ 好，啲人係唔玩呢啲嘢，坐喺度食個花生嗰個啦。仲有買嘢嘅地方，如果大家唔記得買藥啊、運船藥啊、groceries 咧，喺度6樓。日用品、零食、souvenir、酒、luxury 嘅嘢咧，都一樣有得買㗎。第一滴血啦！買咗個拖鞋俾自己，唔記得帶拖鞋嚟。塑膠個15歐，呢個唔係塑膠嘅，都係15歐，還可以啦，係嘛？呢一層最重要一環，當然就係餐廳。Palladio 啊，就係我哋食 main dining 嘅地方啊。根據張房客指定嘅時間去翻指定嘅餐台咧，就有人專門為你服務。每日嘅餐牌都係唔同嘅噃。有 sirloin 食，叫佢 medium 咧，佢真係 medium。inclusive 啦，總之就第6日終於有羊出現啦。好味個牛㗎啦，起碼有羊味先，個牛係冇味㗎嘛。5分半啦，自費就加錢食龍蝦 T-bone steak，分別28歐同埋22歐。睇下冇味先，價錢都係有好啲嘅。暫時養正路。佢有 sear 嘅，佢本身個牛唔好啫，個來源冇得改善㗎嘛，俾錢嘅6分半啦。我覺得好過舊年嘅 MSC expected 㗎啦。嚟到5樓啦，就去翻個 centre lobby 嗰度位置 ，reception 啦，鋼琴大堂啦，呢度坐嘅地方啦，呢度有個 bar 嘅地方，可以再叫杯嘢飲。又有間餐廳喎，佢有2層嘅 main dining restaurants。好7樓有呢個 Bigel Lounge， 呢度咧入邊就係唱歌、live band、live music。中間就有好多位坐嘅地方，有吧台啦，有睇波啦，有 live music 廳，坐喺度做下嘢，幾超㗎。Future cruise 即係叫你 book 埋下一次嘅 cruise 嘅旅程。咁對面有間房仔，入邊好靜啊，唔方便講嘢。入邊成個咧係俾你食煙飲酒，即係好似一啲食雪茄咁嘅 feel 嘅裝修龍家私咁樣咯。咁我係唔會再入去㗎啦，我哋都唔 smoke 係啦，係帶大家入去。閉咗氣一陣，出翻嚟啦。今晚我食呢間啦，成家算啊，得一間 exclusive 嘅餐廳，都唔算大間喎。有湯或者沙律，有4個 main，生果誘惑。哇！呢間嘢咧真係低分到冇得再低分。乾炒蘇打，直情好似碟頭飯，1、2、3、4、5嚿，真係5嚿喎。Food court 2餸飯嘅都多肉過佢，你睇到嘢就係食嘅質素啦。上次同今次都食過啲日本餐廳，衰嘅位完全唔同嘅，不過都有好處嘅，可以用嚟講一世啦。佢哋諗得仲衰嘅，我應該講好斯文。餐廳隔離就有個 card room， 有 board games， 仲有書借喎。呢啲情況應該唔使 book 噶啦。咁啊，因為都冇乜人喺度啊。講真，有個 board games， 3、4、5個朋友去玩，好耐㗎。可以有間房係俾你影相，唔知點解啲人去 cruise 好中意影啲特輯啊、相啊、沙龍啊，專門有一個房咁樣咯。呢個 gallery 咧就係俾各位乘客影完相之後擺喺度俾認領去賣嘅。原來呢幾次搭船都冇試過呢個體驗。
係成個咁長嘅 gallery。好，嚟到呢個船嘅賭場啦，佢叫做 Casino Royal， 唔係 Royale 啊。新式嘅賭場咧，冚唪唥都係擺老虎機嘅，好賺錢啦。咁睇下做乜機咧，係撳輪盤同色仔，係同其他人一齊嘅，但係都係有 machine。勁喎，揀最高 EV 嘅坐喺度，一頭已經贏咗啦。咁應該走嘛？開個綠色嚟睇下先，喂，開個綠色。零就唔死你嚇，真係喎，真係零喎，真係零喎，竟然係咁，My bad，通食吔晒，呢個就係正 EV 負 EV 嗰邊啦。呢個咪 free card poker 咯，我琴日睇過下點玩，但係麻麻地好玩。21點輪盤台 bar area 啦，哦頭先上到嚟㗎，咁個賭場又唔大喎嚇，穿過 casino 就到 theatre 嘅上層啦，唔使訂飛，就好似冇人聲都冇嘅喂，有，樓下好似近啲。我覺得呢個場有兩樣好啊，第一咧就係佢2樓好清楚，就算坐1樓咧。喺第6、7行之後咧，都係一行行階梯比較深啲咧，冇咁易攞啲頭擋住。第二咧，頭嗰啲所謂靚位咧，冇任何 label 啊，俾啲咩 club 啊、member 咁樣啊，就先到先得。如果我要揀嘅話咧，我會揀第1晚嘅 Picture Perfect 咧係最好睇嘅，因為咧入邊有晒舞蹈、唱歌同埋高難度嘅動作。排第2，我都係第4晚嘅 Divas， 佢咧比較注重翻唱歌多少少，亦都係呢個 show 咧俾觀眾咧見到佢哋嘅唱歌嘅功力。咁同我咧個期望差唔多，就係咧唔會係大製作嘅 show，不過 appreciate 咧同一班人可以做咁多晚，好誇張。Villa Pompeii，哦咁都好大，位啊一定冇咁多啦，但係 cater 翻咧呢個船嘅人數咧係差唔多比例嘅。但係大家咧睇下有咩食先啊！同樣呢層都係自助餐形式，有沙律啦、意麵、烤肉、魚類、漢堡、熱狗、薯條、三文治、pizza 同埋甜品等等，都係偏向西方菜式。嗱，我叫咗唔同種類嘅菜啊，即乜都俾我夾晒。菜括 burger 啦，睇落怪怪地嗰啲塊嘢，有啲醬麻麻地。pizza 應該冇事嘅，你要擺落口先知咩事啊呢塊。我估魚嚟㗎啦。腐皮啲 friend 嚟喎。咁肉類希望 OK 啦。雞髀個牛焦點嚟㗎，個牛唔掂咧，我真係。哦 ，OK 過舊年啦啲肉。Day 5晚上出現咗咖喱雞，呢個應該係溫樂第1、第2好食㗎啦，夠辣。就係黐孖筋啦，有3個 drink packages 啊，公司包最貴一個87歐一日，我批咗啲 budget 我唔記得咗。7日完成之後6000蚊港幣 extra， 你買唔買唔緊要啦，我就包咗俾員工。咁我唔飲酒，慳翻我自己錢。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肉咧就已經好咗1倍啦，應該唔使斷食噶啦。嚟到郵輪當然唔少得泳池嘅部分啦。呢泳池14度啊，直高池低過37。嗱，我摸下暖唔暖啊？暖喎，真係正。OK， 就應該唔係37，我估30啦。搭3次郵輪都未試過。呢個 deck 咧將會好空，呢個吧台我個 package 係包雪糕嘅，叫雪糕，我唔係想食㗎。For the camera， 好攞雪糕啦。Easy package 係包嘅，但係咧淨係包朱古力嘅雲尼拿。由自助餐位穿過泳池就會到 SPA 啦，做完 SPA 嚟已經。你真係做完啦啱啱？幾錢啊？唔使錢㗎，gym 唔使錢。哦，你做完 SPA，即係入邊係 gym 同 SPA 嚟嘅。嚇，要經過 SPA 先俾你入 gym，咁我好尷尬一次咯。睇下 SPA 幾多錢先，大概咧就係84至190歐，2000蚊喎真係。唉，真係入邊有個 indoor 嘅即好似咁樣，我唔知係咪 free 嘅。到 gym 嘅地方都大50 kg， 唉，炸咗好多。咩嚟㗎呢個？老人家喺遊樂場做嗰啲運動，仲有瑜伽墊做一啲 stretching 拉筋嘅部分，同埋一啲 free weights， 我就覺得足夠啦。因為佢每種都有一部機啊，至少，除非好爆咯。我哋到 arcade 啦，有打機地方，我估計都未必嚟使錢住啦。隔離就係 disco， 有吧台。今晚播咩歌啊？Disco 喎，絕對空虛啊！絕對 lonely， 就會喺夜晚11點先開始嘅，有好多位坐㗎，咁梗係用嚟做1年1度嘅抽獎場地啦。多謝大家出席。16樓 Solarium Entry 日光浴，我諗都應該唔會有人嚟㗎啦，嚟到都係吹風嘅啫。有幾可一個 cruise deck 啊，有冇人咧？就係冬天啊，上到嚟船尾嘅球場。哇，好凍啊！走走走！
好誇張，體感係-20度咯。咁可惜啦，天氣真係凍咗少少嘅。其實嗰啲位咧好多位置俾你超5樓、6樓、7樓咧，特別6樓、7樓咧勁多啊！可以周圍坐嘅地方多到你都唔使霸位，同埋咧佢冇咁大嘅一啲鋪頭嗰啲嘢咧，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好多大量呢啲坐嘅地方咧，可以俾你同3、5知己坐喺度咧就咁喺度超。同大家 cruise tour 完啦，就嚟到今次 retreat 最期待嘅泊岸活動啦！結晒冰，嚟到遊輪嘅 Day 3啊！今日咧，我哋7點鐘朝頭早嚟到漢堡，德國我嚟過啦。今日去德國南部，咁而家算係德國嘅都幾北部嘅地方。即係因為要經過景點咧，最大選擇呢個遊輪嘅好處。經過2個朝頭早咧，有啲嘢要特別注意少少，我覺得。因為咧呢個嘅船嘅 demographic 即係比較上年紀係真係老少少啦。清潔嘅時間就好早，7點3、7點半到，2朝都係佢就會開始清潔。咁琴日咧係去到可能8點半，佢就會敲門㗎啦，即係敲聲我話唔使清潔啦，可能你要帶個耳塞啦，同埋你 expect 咧就你可能咧要擺一個 Do Not Disturb sign 喺嗰個 key lock 嗰度，一睇就知香港人啦。終於去到德國嘅街道啦！如果我哋搭巴士嚟咧，成條路線今日嘅 plan 就1個鐘零9個字。如果行路嘅話咧，我諗都2個幾鐘啦。唔計打卡停低影相啊、景點嗰啲啊，咁所以咧御寒嘅設施要做到足啊。完咗第一個站啦，咁啊應該都比原先嘅 schedule 落後少少，但係 anyway 都好鬆動啊。對於 compare 湊細路仔嚟講咧，呢時間騰空好多出嚟啊，好易 manage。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去第2個景點係一條隧道打卡嘅，呢個嘅 OLB Tunnel 或者 OLB Tunnel 啊。咁呢條隧道咧就1900幾年建嘅，1911年正式開啟嘅，喺地下掘落去24米深嘅，長好驚人啊，係420米咁長，係俾行人同車用嘅 ，connect 住2個嘅城市。我諗古老味啊，非常之重啦，好似啲核武啊嗰啲咩災難片咁樣，即係好都幾深。然後以前嘅功力咁樣掘喎，哇，好長喎！呢度直接去咧，去到另一邊嘅 city 啦，400幾米啊嘛，咁即係半公里咯。咁又到而家都一路用，一路修補緊。第3個景點嚟睇潛艇啦，咁咧應該就係東德西德咧嗰個冷戰時期咧，呢個係 Soviet Union 嘅船個艇嚟嘅。咁所以入邊有啲嘅相關嗰個年代嗰個時代一啲嘅博物館啲展覽，都好舒服喎。呢以前真係呢等，唔似打仗喎，大佬。做興家有啲咩事品就。如果大家爭一樣就係嗅覺嘅話咧，要幻想就係好似我以前我爸間廠咁，但係更濃烈咧，加啲偈油味。如果我可以直接形容，就係偈油，唔係石油，係偈油。呢度係好多鐵嘅地方，好睇好睇 ，OK，not bad。我哋披頭四廣場到咗啦，完成，同你預期唔一樣。張相都係咁大。下一站咧，我唔肚餓嘅，但係大家都攰啦，係咪啊？坐低咧，變咗食飯先，咁咧就去呢個漢堡茶餐廳 Camera Aston。咁整體嚟講，我覺得嗰個炸豬排係 OK 嘅，即係我諗係8、9分㗎啦。跟住咧，可能嗰個魚嘅 pasta， 咁之後咧嘅評分個個都唔同，唔會話爭好遠咧。我諗唔係唔好味，係啱唔啱口味嘅問題。咁如果我自己口味，我諗都7分，但係計埋成個體驗啊，因為唔啱你口味真係唔代表你唔試啊。咁可能我覺得必試一間咁嘅嘢㗎。下個景點到咗啦，係聖尼古拉啊，聖 Nicholas Memorial 呢間 church 咧就1992年建成嘅，即係差唔多1000年前啦。咁啊，可惜1842年嘅時候咧就 burn down 咗，係燒嘅，所以見到歷史嘅痕跡啊，黑掹掹啦。其後咧，其實 Hamburg 咧呢個嘅城市咧，啲人咧就募捐，想整翻呢個教堂。咁維持到1860幾年嘅時候咧就完成啦，但係咧都係維修咗出邊，我諗外牆啦，即係功能上面就搞唔掂啦，可能個耗資方面咁樣，有咗教堂嘅位置喺度，可惜可惜。好啦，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啦，就係咧呢個 Auto Museum 啦。咁入邊咧好多之前嘅 prototype 同埋一啲嘅 classic 嘅 prototype 入邊打蠟嘅車味啊，好正啊，好似去咗九展嗰啲，係咪啊？啲九龍灣九展咁味。我同想象中咧有少少唔同啊！如果大家特別係波子愛好者咧，我都唔算係愛好者啊，咁應該係一嚟。特別你有跟開 F1 嗰啲嘅邊場賽事啊 prototype 之後啊，跟住咧嗰個 chassis 用喺邊一代嘅車咧，其實入邊有晒㗎。哇！呢層 modern 啊，我認得幾多價先？935、993、996、991 G3 Touring， 我估大鑊啦，因為 GTRS 呢個我訂咗幾耐啊？呢度咁多架，就算唔係波子愛嘅，你係首選呢度咧，
一定跌錢，要嚟！我哋嚟到荷蘭啊 ，Rotterdam。我哋今日咧就特登參加 excursion 啊，嚟到阿姆斯特丹。咁啊坐1個鐘車度，我哋就而家停5分鐘打卡。有咩咁值得打卡咧？就係呢個景點啦。諗起呢個位就諗起荷蘭啦啩，經過咧有啲遊客啊去打個卡。各位，我哋落完船又上船啦，係喺荷蘭呢個 canal 度咧，即係遊走嘅。咁我哋準備咧望住風景，食住呢條芝士，一碟呢個咧2個 share， 甜蜜咁 share。呢個就係我哋嘅 lunch 嘛。真係喎，唔係蛋嚟㗎。呢個嘢食仲包多5粒呢啲。咁呢個 lunch 就開始夠食啦。入邊有啲醬啦，其實我諗係魚蓉溝一啲肉。呢個拎出嚟睇下咩景況同埋凍唔凍啊！我嚟到瞬間看地球阿姆斯特丹嗰度，報道新聞一定係呢個樣嚟。佢話成個嘅城市地區啊，都係咧納入咗呢個世界文化遺跡，所以咧你要亂咁起啲嘢遊個牧場咧，都係唔得嘅。咁但係好處就係你去到邊咧，都係啲文化遺跡。點解你哋啫？喺嗰度見到我，就係好近。梗有啦，越怪就越出嘅啦。終於落船啦，咁我哋大概咧有2個鐘到嘅自由時間啦，然後咧翻嚟，應該未開鋪，所以後面咧應該全部都係紅燈區嘅鋪頭。我揾到 pattern 就係全部紅色窗簾。唉，我都係唔影咁多啦，走。咁啊，同事們咧就想去呢個嘅 Museum of Prostitutions 啊，所以咧我就影個鋪頭，就睇下呢個嘅歷史啊、演變史。咁我就唔開鏡頭啦。出翻嚟咧，再去另一個地點，應該咧係香港人甚至係華人咧都應該知道嘅景點嘅，冇錯。喺 Fresh 度見啊，喺 Fresh 見。我喺身後咧就嚟到 Old Kirk 啦，咁啊就係咧喺阿姆斯特丹最古老嘅 City Hall 啊，咁入邊咧睇 Google Map 咧係一啲教堂嘅裝修，但係佢又唔叫自己個 Cathedral， 叫做 City Hall。而家3點半、4點開車啦嚇，咁所以咧行翻啲路咧買啲手信先。好啦，拜拜，講拜拜得㗎啦，講拜拜啊，拜拜。阿姆斯特丹一日遊咧搞掂啦，好啦，終於嚟到 Belgium Zeebrugge 啦。咁我哋咧首先要揾條路咧就出去咧市中心 Brugge。咁啊，我哋選擇搭的士船啦，大佬搞咁多嘢。第一站咧就嚟到呢個 Mine Water 啊，就係一個西海桃源咁地方啊。咁啊有啲我諗河流啊、草啊、屋仔啊，同埋情人橋。成為一個 X 型啊，因為你個身擰嗰邊係啦，個頭擰喺邊，好似望翻轉頭咁樣。係啊，就係咁咯，就係俾啲信心。個身向第一邊，個面向第二邊，要咁樣叫。呢度個後花園，呢度個城堡咁嘅嘢，拍一 MV 都得嗰度。這裡最早建於1245年，佢個名咧叫匯居安會院，原來係匯居安係講嘅一班單身或者喪偶嘅女性，應該係女士嘅地點嚟嘅呢一個估計。咦？咁點解你仲喺度嘅？菜，好大嘅膽啊你！再見啦！啊，同佢分道揚鑣啦 ！Belgium 嘅 chocolate 啦，大佬 Chocolate Factory。哇！呢屈機喎，買硬嗰啲手信。屈機喎，擺明係叫你買啫喎！我見到啲唔應該見嘅嘢，我任筆朱古力咯。佢個個都筆咗啊！好大鑊喎！喂 ，marshmallow milk 喎，慘啦！今次慘啦！每一個食一粒已經升咗幾多糖尿病，真係黐晒線喎！但我驚爆喎，攞翻去都好啊！選擇多到咁咧，令我覺得值得放棄。如果佢有10種8種啲好精美，我就真係呢啲係點忍啊？呢啲大佬啊，點樣唔買啊？呢啲？唉，死梗今次真係嗱呢個啦，咪俾我老婆呢兩個，有比利時，點會唔飲比利時朱古力啊？好味喎！佢加啲粉喺上面啊 ，cinnamon 咁樣。周圍間啊，度啊，秒秒鐘都係朱古力。呢間又係，呢間又係，呢間拉麵都係㗎。
朱古力湯底，叉燒換做朱古力，似乎咧大家對比利時嘅 assumption 都應該係啱嘅，因為遊客區全部朱古力。好，我哋嚟到身後啦，琴晚不斷喺嗰個 suggestion 出現嘅 Church of Our Lady 啦，就喺呢個13、14、15世紀建成嘅，喺 Belgium 一個都好算好 powerful 嘅即係中心啦。個高咧就有379尺。咁一開始咧係喺1482年嘅一個有錢嘅人啦嚇，咁佢就開始喺入邊嘅 chapel 咧一路慢慢擴展。咁你見咧再向北行啲咧，埲牆咧又再白啲。咁呢間咧，我唔知係咪有一啲咩嘅歷史啊，但係啲 stained glass 都冇晒，即係唔係顏色嘅，係有啲花紋嘅窗，但係就冇再 stain 嘅。佢啲好舊嘅屋仔入邊嘅餐廳，比我想象中係新淨嘅餐廳，係 Belgian food 嚟㗎。哦，呢個係 beef stew，呢個咧係 mussel， 哇，又幾香嘅。呢個蝸牛，跟住咧呢個兔仔肉，其實真係幾香，唔係講笑。好，食嘢。蝸牛慢慢行就注定俾人食啦。喂，入味喎，又唔會太濃。平時嗰啲法國蝸牛咧係一大紮蒜蓉加力抌落去鋪啊嘛，佢就好入味啊，呢個 OK，因為淡淡地啊。Beef stew 又係好難煮得好嘅，個紅酒味濃，又唔會去到好酸啊。我喺法國食幾堆咧就好酸嗰個，同埋仲有一絲絲嘅。我有啲茶餐廳病發作，我想加個白飯。呢個好啱餸飯真係。mussel白酒味道出，白酒味。兔仔啊，好驚啊！成日聽人講好似雞肉嘅味咯，我少少諗起兔仔好慘，真係似雞肉，但係佢多咗陣味嘅再。我而家 register 翻咧，呢個係兔仔肉嘅味咯。我覺得有啲似煲湯豬肉，當試下咯。如果我又諗起兔仔，我可能下次換做豬扒算啦。好，食完呢間嘢啦，咁啊整體嚟講都還可以啦，我俾都8分嘅，都要試嘅啲嘢。咁同埋咧呢間咧 The Gastro 係成個區入邊咧又算係高分4點幾分，最多 comment。咁我嚟到咧身後嘅 The Burg 㗎啦，咁其實咧 The Burg 咧喺9世紀嘅時候咧已經建立㗎啦。咁 Burg 嘅意思咧本身就係城堡咁嘅意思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咧佢用嚟咧抵抗維京人㗎。咁其後咧再加埋一啲嘅Cathedral 啦，中世紀啦，打後咧就係一個金融嘅中心地帶，咁到而家就係一個好華麗嘅一個參觀啦，遺留住一啲歷史氣息嘅地方啦。咁頭先5蚊嘅妙思人咧就還可以啦，但咧其實佢有成個説明咧，佢講緊邊個窗口、邊條走廊係15幾年邊個做嘅，個皇冠有咩典禮咁樣。咁如果細心睇啊，真係超過5蚊添個價值。咁 The Burg 咧亦都有呢個一啲小店嘅地方可以睇下，有 souvenir 啦，有賣朱古力啦，賣衫賣帽啦。當你行到冇乜人嘅時候咧，仲可以理髮添。身後咧嚟到 Market Square 啦，一個廣場咁樣，隔離有好多嘅鋪頭。咁喺 The Burg 隔離嘅咋，行過嚟2分鐘。要最高分數嘅建築物係 Belfry of Belfort 啊，或者叫做咁啊，係13世紀興建嘅。點象徵啲咩啊 ？AI 答㗎，呢個城市嘅富貴、權力同埋購買力啊，同埋鬧鐘嘅象徵。所以你成個城市聽到頭先 clock 嗰啲叮叮叮嘅聲，就係呢座嘢發生㗎啦。喺1999年咧，正式納入世界嘅文化遺產入邊嘅。7樓以下咧，就全部係免費嘅，係咁行上去睇景觀。咁啊入邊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就係15歐嘅，有去嘅打個卡嚇，影相留條 link 啊喺 comment 下面啊。到我啦，睇咗當去咗 ，OK。我哋到最後一站啦，就係 Chocolate Line， 冇錯就係 chocolate， 但係呢個咧係預先設計嘅路線嚟㗎啦。扮supplement啊，但係全部係朱古力嚟嘅。呢個會增加糖尿嘅風險啊嘛，同埋好多卡路里啦，即係呢度多啲得意嘢，我諗自己整朱古力，今次真係呢個係 ultimate 嘅糖尿病之選啊！唔係買條魚啊，係買魚乾翻嚟，唔係俾人影相，係把相機翻嚟 ultimate 嘅血糖之路。最後咧，我哋坐低咧，要揾間賣朱古力嘅地方啦，坐低都咁難。我哋叫朱古力㗎，點解俾咗牛奶我哋咧？熱牛奶嚟㗎，因為咧後面有成個朱古力插落去就咁。即係等一陣，好似 feel 到有少少溶緊咁樣。得啦。嚟到最後一個 excursion 啦，嚟到法國嘅 Le Havre， 原先諗住遲啲開機嘅，但係行去第一個景點之前咧，有一個0.5嘅景點啊 ，Le Petit Canal， 哇，好正喎！
擺粒檸檬引你喎，法國生蠔，喂咁大隻，嚟法國都唔食生蠔，梗係食生蠔啦。食飯咧喺呢度附近啊，我哋翻嚟，成個行程咧我都擺晒落我 IG 度嘅，即係咁多次 excursion 我哋去嘅地方4個都有個地點啊，懟晒 Google Map 咧就係個行程㗎啦。咁啊，大家 at 翻 IG Gregory_SY。我哋第一站咧嚟到 The Narrow House 啊。即係叫做 tiny house 啦，大佬。呢度咧就係以前嘅17世紀啲 tax evasion tactics 啊，即係啲招數。入邊咧原先可以參觀嘅，但係我嚟嘅時候咧已經寫住係 close 㗎，唔俾入啊，唔係時間問題啊。呢間屋係真係一張床嘅闊度啫喎，大佬。咁出茅招喎，你個闊度可以咁長，咁你淨係窄咁都得，咁就避咗稅啊？闊係咁闊喎。唔係啊嘛，床都冇咁，最細嘅梳化啱啱坐到屎忽落去，隻腳彈出嚟，電視都近到盲嗰隻，單人床都唔掂啊！單人床都要單邊落床啊！諗下你瞓覺你唔好大隻咯，你會撞牆咯。呢個原址咧都係 hotel 嚟㗎，但係成個 chateau 即係嗰啲法國屋咁嘅樣嘅，俾英國咧炸爆咗啊！同 Justin 諗點解咧？嗰陣時德國直接入嚟㗎嘛，唔使打仗㗎嘛，會唔會炸㗎？咁佢嚟炸嘅真係炸德軍啦，已經嗰段時間起嘅，咁成件事咪好東德 feel 啊！呢個係 Square Saint Roch 入邊咧就係2次世界大戰啦，炸平咗之後咧起翻個公園啊，直至而家喺呢個 Le Havre 嘅 Common 咧係好受歡迎嘅，可能當地人係好中意嚟呢度 picnic 啊、玩啊咁樣。嚟到咧 St Joseph Church 啊，喺出邊睇嘅時候咧，阿揸幾個位都見到有少少唔同樣啊！一查果然又係1945年先起嘅，即係當時咧呢個地方真係炸到溶溶爛爛，起翻個教堂啊！嚟到呢個 monument 啦，一次世界大戰時候啦，1914年時候為38,000個嘅士兵，當時落咗好多墓碑，所以佢就做咗一個 monument 咧紀念晒佢哋嘅。咁呢度咧實在好近 downtown 啊，所以你嚟到 downtown 嚟下一定係經過呢個位。終於食 lunch 啊！咁我嚟到呢間咧，又係啦，呢一區咧應該係最多 comment 而高分嘅餐廳。試一試佢有冇服啊！我諗入咗嚟差唔多半個鐘啊！我哋就用翻譯軟件度譯到頭痛啊！真係多叫得嘅時候咧，個 waiter 又未得。好 local 啊！好嚟咗啦！我哋有香腸，呢碟最抵㗎啦，7歐，跟住呢個係鵝肝，另外加4歐幾嘅，加2份鵝肝。都係煎一煎。嗱，首先我以為佢係即係成個完整出嚟煎咗嘅，就正常咯。食咗魚先，如果魚都好味就勁啦。都好 tender，個汁好味，係個汁好味嘅鴨，皮好脆啊！我諗起啦，一好味咧就諗起一樣嘢，爭碗飯。呢個 Angus 係好濃味嘅，不過煮熟咗你見到，因為 medium 唔會係全啡嘅，差唔多。喺呢一刻咧，29號啊 ，YouTube 請我哋去咧，原來係我哋攞咗獎啊！我哋排第3啊！我哋係喺 iShowSpeed 同埋 Andy 老師後面 ，Andy 老師咁爆。最尾我哋都翻嚟食蠔。OK 啦，真係好海水。唔識解釋㗎啦，幻想下啦嚇，呢個好開水。跟住咧俾錢嘅時候咧，確認係乜嘢貼士乜都唔使俾，都係真係10歐咧，再嚟咗10隻。2個人唔再食啊！我同另一個女士話再食，一人再食5隻咩事啊？有咩情況下咁凍，你仲會食晚盤咧？就係又平又抵啊嘛！抵啊抵啊！直情喺正 downtown 呢個 Le Volcano 隔離啫。冇咩事，我出翻去翻上船先啊！我哋所有 excursion 拍埋岸嘅完晒啦，拜拜。再見 ，boom，拜拜，再見，下次去邊啊？下次可唔可以去意大利或者北海道或者冰島？我都係填北海道，我想去。其實我都係想日本、意大利咯。我都係啊，其實。如果可以係暑假就好啦，夏天好似爽啲。我哋全體一齊去北韓啦！北韓？芬蘭。拜拜。我好特別就係今次最難忘咧，就係落船嘅體驗啦。好少可咧，或者平時咧好唔想咧落船又要 plan 一紮嘅行程嘅。我發現咧 MSC 喺 excursion 咧或者拍啲 hot 咧，其實係好容易接到的士啊，好容易出到去嘅。咁所以咧，你求其一個城市 plan 啲行程咧係好超嘅。特別比利時嗰日咧，我係好中意啲嘢食又好啦。的士去到個市中心咧，啲嘢就集中，全部幾分鐘咧睇晒所有景點。嗰日全日咧都好超好開心，同埋啦可能朱古力作怪啦，食朱古力就開心啦個人。第二咧就係
係同事嗰個體驗啊。疫情之後咧都去咗3次 retreat 㗎啦，3次咧都係有拍俾大家睇嘅。但係始終咧我哋都係喺疫情之後咧換翻工啦，真係咁 intensive 嘅日子一齊咧係真係少之又少，即係都好開心咯。第三我唔知同唔同意啦，我再講一次啦，舊船有舊船係好嘅，因為咧入邊咧連乜嘢設施啊都冇啦，唔係食飯就去賭場，跟住就傾偈，又自己活動坐啤打麻雀咁樣。所以咧一有咩時間特別啲 C day 咧，好多 reflection 嘅時間。因為大露台嘅時候咧，其實諗咗好多嘢，好 reflection。今年 retreat 再遊輪咧，因為乜咧？因為我自己嘅一個夢想仲係未達成晒。第一，我就係想遊輪；第二咧，我就係想遊輪咧地中海嗰度咧一帶咧去遊走嘅。結咗揾問咧，就揾咗呢個北歐航線。所以啦，我諗下次 retreat 都係遊輪啩？唔知大家去咗泰國之後咧，好中意一啲 all inclusive 嘅嘢，就算唔係遊輪咧，都係揾個地方係可以喺入邊包晒嘢食啦。我哋可以行出去咧去市集度，我哋揾過好多點噶啦，都冇一個 all inclusive 地方咧，又有咁多人啊，30幾個人咧一齊可以衝入去。歐洲咧，如果拍埋啲岸嗰啲城市咧，一定啊，就算向北定向南，都係啲古蹟啊、古城嘅地方。我帶住個心情咧，就去探索啦。有咗歷史嘅加持咧，你睇嗰件事係完全唔同嘅。但係如果咧你唔係想參歷史啊、食啊、玩啊、shopping 嘅話咧，可能未必咧完全啱你呢路線啊。但係咧好啱我。咁而家跳呢啲使費先啊，總共咧淨係 cruise 嘅 cabin 咧，我哋用咗29.9萬嘅港幣㗎。而今次我哋有26個員工去啦，即係平均咧淨有 cabin 咧連埋露台景啊，就11,500蚊港幣㗎，絕對咧冇平過上次嘅新船㗎。咁我哋咧包咗同事咧 WiFi 啦，同埋咧同事咧可以完全咧叫最高級飲品啊，連埋嘅話我哋 total 使費咧就係50.2萬港幣。同時喺唔同地方啦，加拿大啊、英國啊、香港飛嚟啦，所以機票咧總數就係另外嘅26.5萬港幣啦。咁啊仲有巴士嘅接送啦，會大旅遊巴2次去1次翻啦，咁就35,000蚊港幣，都幾貴㗎噃。跟住臨尾我哋做啲抽獎啦，大概係3-4萬蚊啦，其實一定加㗎啦。所以而家總數咧大概80零萬嘅港幣到，咁應該會更加多㗎啦。平均每員工咧就31,000蚊港幣左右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遊輪啊，或者所有咧適合咁大班人去玩嘅一啲嘅 suggestions 咧，各位師兄師姐記住咧，唔好手緊啊！喺樓下 comment section 留言啊！唔知大家係中唔中意呢個旅途咧？大家搭嗰啲航線咧，有咩我哋未做嘅咧？千祈咧要 suggest 啦！史家4哥記住咧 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啦！下次見大家，拜拜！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理財知識，歡迎訂閱我另一頻道，我要做富翁啊！來忘掉錯對，牛肉要切碎，得啦啩？就係唔夠膽衝啊！我驚跣胎啊！走啦，掂咗喺度 AI 佢。